線電視娛樂台。德國寶特藥肥媽私房菜係由照顧你家居生活嘅德國寶電器及櫥櫃贊助播映。香港有好多食府咧，都好出名同埋好傳奇嘅。我哋今集嘅吃出傳奇嘅人物咧，亦係好傳奇。佢開嘅火鍋店亦係好傳奇。聽講佢以前係臥底嚟嘅喎。人稱輝哥嘅游志輝喺香港火鍋界絕對係位響當當嘅人物，唔少名人同埋富豪都係佢間火鍋店嘅長期捧場客。而曾經為警察做臥底嘅佢，深入娛樂圈查案超過10年嘅輝哥，更因此同唔少嘅明星做咗好朋友。我哋今集嘅吃出傳奇咧，就揾嚟一個傳奇嘅嘉賓啊，輝哥喎。咁其實都好多人知㗎喎，輝哥，即係話你誒以前喺警察部做啊，後尾就喺我哋娛樂圈度做臥底啊咁樣，咁因而好出名啊，係咪咧？其實都唔係嘅，其實即係有啲好似誇張咗啲啦。咁人哋做臥底咧就收埋㗎嘛，我哋睇嗰啲人哋嗰啲外國咧劇情仲要換身份啊，當佢死咗啊咁嘅。哇！你周街話俾人聽做臥底，你唔驚人哋嚟劈你㗎？退休啦，兵察分得好清楚嘅。係嘅咩？係分得。哎呀，我哋睇咪俾啲戲呃咗啫，退休要有身份，要掟咗個身份換過晒。都唔係嘅，其實少少嘢有啲係相同嘅。哦，聽講你係喺我哋娛樂圈度做臥底喎。因為我比較熟悉咗一啲係可能係娛樂圈嘅朋友，所以方便入咗呢個行業入邊做。我做服裝㗎嘛。係咪啊？係啊，阿 Sir 做服裝。做服裝㗎。但你做阿 Sir 點做服裝啊？你點呃到人啊？你唔好當我哋娛樂圈啲傻先得㗎。唔係啊，其實我對服裝幾大興趣嘅，都多少少都學過嘅。哦，問下得我啊嚇！你就操緊兵，你走去做服裝，我哋自己係學過做服裝設計嘅。我記得有一輪咧就話娛樂圈咧有好多黑社會侵入啊、剩啊咁樣嘅嗰陣時，就話驚啲人踢啲娛樂圈啲人入會啊，或者叫佢哋拍戲唔俾錢啊、剩啊嗰啲咁嘅嗰陣時就傳咗一輪。喂，究竟係真定假啫？講咁多年唔拍檔啦，係咪啊？幾大都死龍又要八啊嘛，真定假啫？其實唔係㗎，喺嗰個年代嗰陣時間咧，因為嗰個電影行業咧非常之旺㗎。其實有啲就話哇，一日拍10組戲啊咁樣。係啊，鄭九組都拍9。係啊，真係好緊要㗎嘛。咁當堂你嗰個時間，完全有啲人去揾一啲主角或者明星去第二間公司拍唔到，真係有一啲就要用惡啦。係啦，冇錯。但係阿輝哥點解會諗火鍋咧？其實就唔係嘅，初就成班同電影圈嘅朋友一齊，成日要揾地方落腳啊。咁我哋周圍去試人哋啲嘢，我哋成日覺得咧，啲廚係呃緊個老闆嘅。我成日覺得真係，直至今時今日咧，我自己都去參與一個每一日嘅工作，我自己要參與。我成日覺得係，咁所以我不如咁成班朋友講，喂，不如你咁中意搞真，不如咁啦。搞檔呢啲嘢，大家有笪地方落腳。哦，原來你自己餐廳你都做埋臥底，即係久唔久及下啲廚啊，及下你買咩？其實我都做飲食業嘅，其實最好係開火鍋嘅。點解咧？咁啊，即係嗱呢個我自己講嘅經驗啦。你開火鍋咧，廚房你唔使請好緊要嘅廚房，因為你樣嘢都係新鮮切啊、打啊、成嘅。同埋咧做火鍋嘅生意梗係好啦，因為你賒人哋嘅數收人哋現錢啫嘛，係咪？呢個係事實啦。嗱，你笑係冇用嘅，我一定會篤穿你。我好叻嘅呢樣嘢。咁咧，你最緊要咧就係啲料靚、新鮮、湯底夠，咁就 OK 㗎啦。你因為係你自己錄㗎嘛。其實我覺得就係每一個行業，你最緊要投入到入邊，即係雖然個廚唔係咁重要，但係喺選購個物料嗰方面咧，其實都幾講究。嗰陣時都有啲朋友係潑冷水嘅，喂，咁嘅嘢點賣得啊？我咁嘅嘢出唔到嚟，不如唔好做啦。我賺得幾多錢啊？係啊，即係不如搞翻第二啲，或者做翻電影啊，做翻嗰啲嘢。